Hello，我係港仔，今日就同大家講下最近好火熱嘅人物Jimmy O Yang 歐陽曼成啊。咁佢最近咧喺香港就開咗5場棟篤笑啦，飛就賣爆晒啊，座無虛席啊。而竟然咧就有網民去質疑啊，點解你嚟香港開棟篤笑竟然唔係講廣東話啊？就令我諗起之前張學友同陳奕迅啊去內地開演唱會嗰陣啊，俾人要求佢哋講國語一樣啊。真係唔知位網友曲謝直啊，淨係佢已經追上咗國家發展嘅步伐啦。以前啊，黃子華都去過加拿大開棟篤笑嘅，但係我又唔見啲網民呢要去講英文嘅喎。而阿 Jimmy 賣飛嗰陣呢已經講過呢，全場嘅棟篤笑都係講英文嘅。而你就講到你入咗場聽唔明，仲要做一個陪笑嘅角色，好辛苦，好尷尬咁樣。其實講真係冇人逼你嘅喎，冇人逼你去買飛，冇人逼你去入場，甚至我係覺得冇人逼你去做陪笑嘅喎。我以前啊自己去睇黃子華棟篤笑嗰陣啊，其實有一啲位呢，你真係聽唔明，或者呢，你覺得唔搞笑呢，其實我真係覺得係可以唔笑嘅。即係如果一個笑話全部人都聽唔明嘅話，就代表嗰個笑話唔好笑啊嘛。如果個笑話80%人聽得明，而你係嗰20%人聽唔明嘅話呢，你仲要陪笑嘅話，其實呢，最搞笑嘅係咪你自己呢？咁我又真係戥你辛苦啦，即係你俾錢入場，原來仲要做一個陪笑員呢個角色。其實大家真係可以諗下，而家呢個社會係咪真係顧客就係大晒呢？就好似我哋以前啊，成日聽劉德華講服務態度唔夠㗎。但其實大家有冇諗過，其實每個顧客心目中嘅服務態度個標準其實係唔一樣嘅喎。即係如果你個標準係你俾錢入場，人哋就要用廣東話 serve 你嗰陣咧，你有冇理過你隔離嗰位印度朋友啊？即係第日啲明星咧翻嚟香港做棟篤笑咧，可能要開成3-4個鐘㗎。嗰幾個鐘咧就係不斷翻譯咯。講完英文就講中文，講完中文就講印度文，講完印度文咧就講阿拉伯文。即係近年有睇小紅書都知啊，啲內地客嚟香港咧就會話香港嘅服務係好差嘅，香港人係好 harsh 嘅。但係佢哋嚟香港又唔係消費嘅喎，俾得個40零50蚊去茶餐廳，又話人哋唔用國語嚟招呼佢啦。即係我成日覺得呢啲店員對住呢啲西客呢，忍住把口已經係最好嘅服務態度嚟㗎啦。有時真係1分錢1分貨。如果你去高級餐廳，你當然係 expect 一個好啲嘅服務態度啦，係咪？但係你冇理由你買咗經濟艙，但係你又有頭等艙嘅服務㗎嘛？唔通真係要學到大陸咁樣食個海底撈都要跳個舞俾你睇啊？你們這裡可以跳科目3嗎？沒問題。所以真係希望呢嗰啲人呢可以去演唱會又好啦，去棟篤笑又好啦，做下 research， 調整下自己嘅實際期望先。即係呢樣嘢係幫緊你嘅，你調整你個實際期望呢，令到你呢冇咁容易失望啊。而網民又話咧 Jimmy 係一個世界仔啊，喺香港做完棟篤笑咧，又去上海賺人民幣啊！但係大家有冇發覺咧？即使咧我哋話佢係世界仔，但係其實我哋唔係好憎 Jimmy 嘅喎。無論你嘅政治立場係點都好啦，你都會覺得咧 Jimmy 咧係一個為港爭光嘅人，大家都好接受呢個人嘅。而我覺得咧喺今時今日咧，香港呢個咁敏感嘅政治環境睇下咧，呢樣嘢係非常之珍貴嘅。而呢樣嘢咧，正正就係來自於咧，大家都感覺佢係一個好真嘅人。即使大家知道佢有同成龍合照啦，同吳彥祖講咧，佢係中國人啦。講廣東話，講上海話，無論什麼語言，我們都是中國人。但係佢都唔會俾你一種感覺咧，係佢靠緊邊一邊嘅。即係冇人會質疑咧 ，Jimmy 係咪返香港做大外宣嘅喎？難道 Jimmy 唔知道香港嘅政治環境？一定唔會啦。講真，2019年發生咁多事情喺美國嘅，佢又點會唔知啊？但係佢嘅言論同行為咧，係冇令到我哋覺得咧，佢係想靠邊一邊嘅。如果大家有睇佢翻香港啲影片咧，大家都知道咧，佢翻嚟咧就係食下鳳爪啊，飲個茶啊，睇下破地獄啊，睇下香港啲景色咁樣嘅啫。我覺得真係好好，同埋喺香港嘅電影咧，而家啱啱睇咗個破地獄，真係好睇 ，very good。It's just an amazing city。下次再翻嚟幫我哋做個 show 啦。好，我多翻嚟一啲哦，同埋香港啲 jewelry 真係 unmatched。Look at this， 香港 has the best jewelry。Look at this fish with the money. None of your rappers got that. But now your boy Jimmy's got it.
Thank you 香港啊！佢係好純粹地翻香港感受翻佢自己嘅故鄉啊，受下訪問啊，見下啲老朋友咁樣嘅啫。佢又唔似之前台灣網紅去上海咁樣咧，刻意咧説好中國故事，貶低自己嘅地方嘅。大家可以試諗下，一個12歲就去到美國成長嘅，佢係會受成龍影響啦，佢係會受黃子華影響啦，佢係會受嘟嘟姐嘅男親女愛影響啦。其實係真係好合理嘅喎。如果一個冇喺香港政治環境下成長嘅一個人，佢同你講話，喂，我見到國旗我都會喊嘅，咁樣至覺得奇怪啦，係咪？其實我覺得近年嚟咧，香港人真係好辛苦嘅，無論去睇個 show 又好啦，食個飯又好啦，你都要政治正確，又或者你要帶住你自己嘅政治意念去嘅話咧，其實咧真係好唔開心嘅。所以我覺得咧，今次 Jimmy 呢個棟篤笑係俾咗一個環境我哋咧，可以放低自己嘅政治意念，我哋可以放低自己嘅壓力，跟住入去咧聽佢講笑，我覺得已經係咧近來咧比較幸福嘅一件事啦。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唔知大家對 Jimmy 歐陽曼成又點睇呢？咁有意見可以喺下面留言嘅。最後記得 subscribe、like 同埋撳隔離嘅鐘仔，我哋下次再傾，拜拜。